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祖先牌位嘅故事。咁啊有一個女士啦，係個信士啦，佢就結咗婚10幾年㗎啦。佢喺屋企嘅地位非常之低嘅，個老公咧會喺個仔面前咧兜口兜面咁鬧佢啦，同埋咧係好唔尊重佢。用啲言語上唔尊重啦，行為上唔尊重啦，對佢非常非常之唔好嘅。但問題喺邊度咧？問題咧係個女士冇表達自己嘅不滿。點解佢唔表達自己嘅不滿咧？因為唔夠膽咯，驚俾老公鬧咯，係啦，驚自己嗰個嘅地位受威脅咯。總之就係驚啦，唔敢啦，冇自信啦，成件事係佢咧就跟住咧就去咗立呢一個家廟啦。咁跟住即係意思即係話咩啊？將祖先擺喺一個風水好嘅地方，令到祖先有力。真係不出1個月咋，佢話翻俾我聽發生咩事啊？師傅啊，我而家咧夠膽同我老公講咧，你唔好再咁鬧我啦，你唔好咧再喺個仔面前咁樣話我啦。佢會表達到佢自己嘅不滿，佢會表達到自己不滿嘅情緒。攞翻佢自己嘅自信心，攞翻個尊嚴啊！成日講尊嚴係咪 ？OK， 佢全部做到晒。咁點解能夠做到咧？因為祖先夠力咯。祖先夠力嘅時候，佢就會得到幫助，後人就得到庇佑，所以令到佢嘅夠膽 confess 翻佢老公一切。好啦，嗱呢件事咧發展成點樣咧？後來佢老公初頭覺得好愕然嘅，喂，搞錯啊！我鬧咗你10幾年，無啦啦你夾我嘅。之後係點啊？佢老公開始識得尊重翻佢，點樣尊重翻？起碼鬧少咗先啦，亦都唔再喺個仔面前鬧自己，好嘛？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。點解可以咁樣啊？祖先扶持個信士咯，咁所以啦，祖先有力，家庭根基就穩固咯，好冇？嗱，下次再同你分享多啲小知識，拜拜。